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ana， 欢迎来到我们的开箱 channel 啦。冇谂过咁快又开箱啦，系咪？呢个咧其实就系我喺 Dior 嘅一个活动上边预订嘅款式啦。不过过咗圣诞之后咧，去完旅行翻到嚟先收到呢一个手袋，所以一收到就立即开箱俾大家望下呢一个特别版，系嚟自2024年嘅 Cruise 系列。暂时喺街上面咧，我都冇见过其他人用。咁我最中意嘅手袋款式就系咧，尽量唔撞款啦，有咁 seasonal 就得咁 seasonal 嘅限定款。咁呢个就系我只系睇咗一张相咋，完全未生产啦，冇人拎过嘅时候已经落咗订买啦。咁等咗成3个月定4个月，终于到咗我手上面啦。2024 Cruise 系列全部都是一个蝴蝶主题。咁咁啱呢个中 size 大袋咧就系蓝色，佢仲有好多款唔同嘅颜色，而礼物盒咧都系唔同色噶。你会见到呢个蓝色啦，咁礼物盒咧就系绿色同埋橙色为主。今日带 Lia 去拎呢个袋，佢哋都送咗一个礼物俾 Lia， 好 sweet 啊啲 SA 姐姐。同埋如果你有呢个纸袋咧，你就可以用 Dior 嘅一个 app 啦，就 Instagram 嗰度咧扫一扫佢咧，就会有一个蝴蝶飞出嚟咁噶 3D 效果，大家可以试一下。仲有一个纸袋，储下储下，唔知点解多咗咁多纸袋。咁呢个系粉红色版本。聖誕節的 Dior 是完全令人沒有抗拒力，真的很漂亮。這個手袋是漂亮到我看相沒有見過真人，沒有見過 model 拎，都要立刻訂貨。還有我訂的時候已經過了那個預訂期了，但幸好 SA 都幫我留了一個，那他是在其他外國的地方調了一個 quota 過來，那就買到它了。呢、这、一個布袋都有啲唔同喎，平時係冇呢個 lady 字。SA 話咧呢一個係新款嘅布袋，咁佢 quality 會好少少嘅，同埋呢一個帶係變咗粗帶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啱啱新推出 Miss Dior Mini 嘅款式。望下呢一個上面係好多蝴蝶結啦，然後係刺繡嚟，仲有好多珠珠，有大蝴蝶、小蝴蝶、蝴蝶嘅側面，同埋唔同嘅星座啦。咁啱佢呢一個 Sagittarius 咧，就係我嘅星座人馬座啊，會唔會實在太過命中注定係屬於我嘅咧？咁呢個係圍繞住一個星座主題啦，再加蝴蝶，咁其他唔同嘅星座咧就喺側邊，可能快步斬開咗一半咁樣。係咪蝴蝶飛上咗星空嘅感覺咧？睇下有冇你自己嘅星座，獅子座。宏大嘅獅子座，咁我哋睇埋嗰個手袋嘅一個結構啦，因為佢都係 Miss Dior 系列啦，所以前面都有 DIOR 嘅一個 chain， 係一個 flat bag 嚟嘅，仲聞到陣皮味添。佢嘅刺繡真係冇得彈，同埋佢嘅字咧都係刺繡嚟，唔係就咁印上去。除咗手柄呢一個就係印上去嘅，底咧呢啲位咧，因為你會可能接觸一啲台面啦，下面係印嘅，側邊咧都係印嘅。打開睇下。其實我2023年已經買了兩個同款的袋，一個就是黑色，一個就是特別版。黑色就是送給我媽咪的，她說超級實用，所以我當時去 Dior 的活動那時都是想著買一個白色的給自己。現在這個是比白色更加漂亮的白色，它打開之後裡面都是不是亂泥，跟回那個面的製作，所以它整了三層都是有刺繡和釘珠的，使用的時候應該小心一點。裡面就是很大，打完手機都還有這麼多位，同埋呢度有3個卡位，佢其實有少少似 Chanel 嘅 Wallet on Chain 啦。咁呢度又可以擺一啲紙巾啊、唇膏，完全冇問題。我媽咪就係話去旅行好方便 ，passport 嗰啲全部塞曬落去，然後就可以 shopping 啦。呢度都可以攝一啲必需物品啦，或者一啲 receipt。超級靚啊！白色牛皮配淡香檳色嘅扣嚟嘅，佢係令嘅，唔係雅面嘅。同埋呢一款嘅 Miss Dior 咧係有埋 chain 嘅，咁呢個長面帶咧都係香檳色嘅。咁佢條孭鏈都好靚嘅，係有一個不規則形狀嘅珍珠，成個配套係完美，無懈可擊。大家有冇揾三角鎖？每一次講起呢個字就諗起三角鎖。我哋以前喺 BE 翻工嘅時候，全班女仔一齊玩，非常之唔襯我哋嘅一個遊戲。其實我對蝴蝶就冇話特別喜愛嘅，但係一見到星座，再加蝴蝶同埋佢呢個鋪排嘅方法，我就覺得心心眼。佢係喺射燈下面睇啦，係仲靚咯。夜晚嘅佢係更加靚嘅。終於將呢一個咁令人期待嘅手袋抱喺手中啦，好感動啊！天下點解會有咁華麗、咁靚嘅手袋㗎？
同埋白色係非常之易襯啦。如果一到十二月咧，都會出一啲咧白色底，然後金色刺繡嘅一啲 pattern 嘅袋啦，有 Lady Dior 啦，有 Tote Bag 啦，分咗好多隻唔同 size 啦，全部都係有出特別版本嘅限定版。咁嗰啲都係好靚好靚啦，但係未去到，我覺得一定要買咯。所以嗰陣時本身以為去到個 event 都係空手而回嘅，點知呢一個就係我命中注定嘅手袋啦。咁同埋呢個幾錢呢？咁普通一個 Miss Dior 嘅 mini bag 咧就係22,500元嘅。我第一個係喺日本買，計翻匯率咧只係18,000元嘅啫。而家已經加咗價，係幾個月之內已經加咗價。而呢一個咧，我訂嘅時候係36,800元，最後拎嘅時候仲要加錢啦，係變咗39,000元。保值嚟講咧 ，Dior 嘅手袋咧就唔係好保值。咁普通一個 Lady Dior 嘅大概係50元到啦，但係你賣翻出去可能得一半都冇嘅。所以咧，其實呢個咧真係預咗係你自己使用咧，未必會流通到。我曾經都見過一條我好喜歡的 Dior 裙，它都是上面收滿了這些珠珠。如果是衣服來說，我就會有理智一點，因為一條 Dior 的裙加上刺繡可能未穿已經勾爛了。手袋我會覺得如果甩了一兩粒可能不太過眼。我現在都會示範一下怎樣背這個手袋。最喜歡這個手袋的一個設計就是它上面有一個小 handle， 因為不是所有 wallet on chain 都有 handle， 看下去是好像斯文一點，還有看下去又再正式感重一點。咁第二款咧就係可以將個長鏈戴喺呢度打環球，然後合翻埋咧，咁就可以做一個上膊嘅袋，唔係 Dior 袋先專用㗎 ，Chanel 啊，全部普通啊冇品牌嘅斜孭袋咧，大多數都係可以使用呢個方法。之後就到 clutch 啦 ，clutch 就係你一除咗呢一條鏈帶，佢就可以變成一個完美嘅宴會手袋，襯一啲好靚嘅膠啊，或者係去飲啊，去一啲靚啲嘅場合咧，都係非常之適合，拎起身都唔會好重嘅。我即刻 check schedule 咯，幾時有得出街？可能星期一翻學嘅時候我就孭佢去 Sofia。估唔到上一條係愛馬仕嘅開箱片啦，開咗我嘅2023年嘅 Code Bag。咁今次呢條片咧連住都係開箱片啦，唔知道下一條會唔會都係開箱片呢？其實手袋去到一個位已經對其他袋咧冇乜感覺。如果係一啲普通順住流水咁樣一路出嘅 collection 咧，反而冇乜感覺。除咗本身要符合你自己嘅 style 之外咧，仲要係好特別、好特別咧，先會落手咯。如果中意呢個開箱影片嘅話咧，可以撳 like 同埋 subscribe 嘅 channel， 開埋隔離個鐘仔咧，到時如果有新嘅手袋開箱片咧，就會得到通知噶啦。有興趣嘅話，亦都可以去埋我 Instagram 嗰度 follow 啦，會不定期咁 update 好多美妝資訊啦、手袋資訊啦，或者係美食資訊。我個 essay 話點解你個 IG 上面？除了 shopping 之外，就是全部吃嘢，超級為食嘅一個人。未來都會有去日韓旅行嘅計劃，咁到時就可以喺 IG Story 嗰度得到最新最新最快嘅資訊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上去睇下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當初我訂呢個手袋嘅時候咧，我都 send 咗佢嘅相咧俾 Vivian 啦，咁佢都好想買啦。我哋今次去日本嘅時候咧，都有入 Dior 問下職員有冇呢一個手袋買啊。咁職員查完出嚟都係空手而回啦，就話冇啦。咁佢而家喺韓國啱啱報喜訊啦，佢都喺韓國買到呢個手袋啊。計我哋嘅無面人手袋之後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第二個展會手袋啦。所以咧。看到呢條片嘅你咧，而家都仲係有機會可以買到嘅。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衝啦～